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哋都鍾意聽我嘅故事，記得幫手撳個訂閱掣啊！咁樣你哋每個星期就可以收聽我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乖乖不怕打針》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試過唔舒服嘅時候要打針啊？嗰陣你哋感覺係咪好緊張，又有啲驚呢？今日我哋故事嘅主角乖乖，佢都唔舒服啊，所以要去打針。等我哋一齊睇下佢發生咩事啦。今朝早一起身嘅時候，乖乖就覺得全身都好唔舒服，唔止有啲頭暈，個肚仔仲好痛添啊！就連媽媽為佢準備嘅草莓果醬三文治，佢都冇胃口食啊！於是媽媽摸下乖乖個額頭，哎呀，弊啦，有啲熱啊！我哋要快啲去睇醫生啊！去到診所嘅時候，乖乖同媽媽坐喺梳化嗰度等候。呢個時候，乖乖見到有一個小朋友一路喊一路跑出嚟，不停咁大嗌：我唔要打針啊！乖乖見到嚇咗一跳，去攬實媽媽，全個人都震晒啊！終於輪到乖乖睇醫生啦。首先係護士阿姨幫乖乖量體溫。跟住就到醫生伯伯幫乖乖檢查喉嚨，同埋聽下佢個肚仔。最後醫生伯伯話：哎唷，你發高燒，喉嚨仲腫腫地，你需要打針喎。乖乖一聽到醫生伯伯話要打針，佢即刻好驚啊！媽媽，我唔要啊！我唔想打針啊！我要返屋企，我唔想打針啊！乖乖佢一路喊一路喊，媽媽見到咁樣，佢就拖住乖乖，然後同乖乖講：不如我哋坐埋一邊休息一陣先啦。於是媽媽帶乖乖去到梳化嗰度坐低，等乖乖冷靜返，唔喊啦，再同乖乖着返好對鞋。乖乖同媽媽講：媽媽，我好怕打針啊！媽媽攬實乖乖，同乖乖講：打針會令到啲病快啲好㗎。雖然打針會有少少刺痛，不過係好輕微嘅咋，就好似我哋俾指甲拮咗一下咁樣。媽媽仲同乖乖講：如果乖乖可以勇敢打針，咁就可以好快好返㗎啦。乖乖諗咗一諗，鼓起勇氣同媽媽講：我要勇敢打針。但係乖乖仲係有少少驚啊，所以媽媽就陪乖乖練習打針。乖乖眯埋眼睛，深深咁吸一口氣。媽媽話：預備啦，只係有少少痛，好似俾指甲拮咗一下咁嘅咋。之後媽媽就喺乖乖嘅手臂上用指甲輕輕咁拮咗一下，結果乖乖笑咗出嚟，原來都冇想象中咁痛。之後佢哋仲交換角色，變咗乖乖扮幫媽媽打針，媽媽都笑出嚟，好痕好痕啊！而家就由護士阿姨真係要幫乖乖打針啦。護士阿姨首先用棉花喺乖乖嘅手臂上面消毒，然後就同乖乖講：我哋準備要打針啦。乖乖有啲啲緊張，佢好大力咁樣攬實隻熊仔，真係要開始打針啦。護士阿姨好溫柔咁同乖乖講：
唔使緊張㗎，我哋可以放輕鬆。打針好似俾指甲輕輕咁拮一下㗎咋。完成啦！護士阿姨讚乖乖好勇敢，乖乖笑住同姨姨講，因為我有同媽媽練習打針㗎。之後護士阿姨就俾咗藥水乖乖，仲提佢要準時食藥，多啲休息，同埋注意清潔。搭車返屋企嘅時候，乖乖望住隻手上面嘅小紅點，已經一啲都唔痛啦。一返到屋企，乖乖好快食完藥就返上床休息。起身之後，乖乖嘅感覺好咗好多啦。佢覺得護士阿姨同埋醫生伯伯都好厲害，幫人睇病打針，咁樣感冒就好快好返咯。佢真係好想去多謝護士阿姨同醫生伯伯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講完啦。如果下次你哋唔舒服，好似乖乖咁樣要打針，我哋都可以好似乖乖一樣有勇氣，因為打針唔驚㗎，就好似俾指甲輕輕咁拮一下咁。只要我哋多啲休息，準時食藥，咁我哋就好快可以好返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